唔打攪你先。唔好食可以退啊！啱啱10零分鐘之前佢仲喺出邊跑緊，依家就已經變成咁樣啦，絕對係毋庸置疑。今日呢一碟係15蚊，15蚊30，滿4碟90蚊，全部手工製造嘅點心。大家好啊！返廣州嘅路上呢，咁我哋就路過博羅。咁喺博羅除咗有遍地嘅農莊之外呢，仲有各種各樣嘅接地氣嘅早茶。咁我哋今日喺博羅只做2件事：飲個靚靚嘅早茶，同埋食個農莊。返廣州，我哋 Let's go！ 咁就今日呢個早餐呢，係位於你哋嘅母校博羅一小嘅隔籬呢條巷仔裏邊，又係一個網上冇信息、冇招牌、冇定位嘅一個早餐店。依然又係我最中意嘅味道，依然又係我最中意嘅場景。一位坐啦 ，OK。就問你哋夠唔夠接地氣？就問你哋夠唔夠味道？呢啲真係全部都係老古董啊！有咩食我又唔記得咗添。排骨、腐竹丸、豬肉丸、牛肉丸、餃子、周雲吞、鳳爪、當歸雞嘅。哦，呢個湯嚟嘅。呢個當歸雞嘅冇湯嘅，就當歸紅棗嚟煲嘅。有豬腸啊、豬肚啊、豬雜。哇，咩都想食添。有冇得拼㗎？我拼一個30蚊嘅俾你咯，好冇？排骨啊、腐竹丸啊、豬肉丸啊、牛肉丸啊。好，等我嚟 DIY 先。力啊！雲吞拼個餃子，餃子係咩餡啊？韭菜。韭菜就冇其他。芋頭。哦，芋頭啊，我唔要韭菜。牛肉丸拼豬肉丸。啊。仲可以拼咩啊？除咗鳳爪。腐竹丸好冇？可以。排骨單獨嚟一碟。3日。咁啊，仲夠唔夠先？夠啦，差唔多啦。唔想帶住遺憾離開。誇張，唔得喎。炒多個豬雜啊！炒多個豬雜4樣嘅喎。啱好啊嗱。講先啊。OK，哦，隔離呢度仲係你哋㗎？係啊。夠晒接地氣喎！你哋呢度真係開咗好多年啦，你哋。30幾年你招牌都唔整翻個。有招牌㗎，唔係話咩明咩俾佢拆咗咯。唔緊要啊，反而冇招牌先顯得你哋先有30-40年嘅沉澱啊！我本嚟想開個招牌去嘅，依家唔緊要嘅，唔緊要。開招牌咧。真正好嘢食先要靠自己嘅努力揾到入嚟啊嘛！我仲諗住話早啲過嚟可以影到你哋包嗰個點心添。包完啦，仔。必須要坐喺呢啲巷仔裏邊食下今日呢個早茶，將我哋嘅接地氣風格貫徹到底。夠晒未得？嚟啦！正呢個幾錢啊？呢個炒豬雜30蚊。OK，nice。一早嚟一個非常之有鑊氣嘅炒豬雜，呢個豬腸、肥腸、豬腰，跟住下邊鋪啲酸菜同埋啲炸花生，絕對係燒酒佬嘅最愛啊！我而家相當之想整碗飯。佢仲有個脆腸啊！原來一早起床，一個超有鑊氣嘅炒豬雜，喚醒你嘅一日。老闆娘話佢好啲你俾佢啊！絕對可以啊 ，nice， 太好了，感謝你，太好了，太好了，最終都係冇錯過，冇辦法起早床。係啊，就嚟包就嚟賣啊，即係咁就嚟包。雙拼肉丸，豬肉拼牛肉。OK， 出去等你。靚晒。雙拼、三拼齊晒。呢一個三拼係幾錢啊15蚊。15蚊。咁呢個雙拼咧？一樣15蚊。呢個咧30。OK， 記住啦，牛肉丸拼豬肉丸、腐竹丸。雙拼嘅就係蒸雲吞同埋蒸呢個芋頭餃，抹咗層豉油，放咗啲蒜頭。反正無論你係雙拼定係三拼，都係15蚊。跟住單點嘅話，我記得係12蚊，依然顏值色水，非常之開胃下飯嘅30蚊嘅蒸排骨，直接開煲。嚟，食佢！擺試下依啱啱包嘅呢個腐竹卷先，再嚟廿米度嘅排骨汁，即刻靚仔晒，塗咗層油。再嚟整個排骨，呢啲排骨同我阿媽整嘅真係可以講接近一樣，就係多咗幾粒呢啲辣椒。每一粒我都想攞過嚟呢度沖個涼轉個圈。再嚟一個香菇餃，呢個 size 啱啱好啊，一啖2、3隻，超滿足。蒸雲吞，佢呢個雲吞皮同呢個餃子皮又係唔同嘅喎，覺得佢近似一個乾蒸燒賣，嗰種紙皮燒賣。再嚟個飲滿豉汁嘅炒豬雜，絕對係碟滿巴符，香上加香啊！你睇下，哇！嚟排骨，再嚟個串燒鴛鴦雙丸啊！單萬組真係，與其講佢呢個係雲吞嘅話，我覺得佢更加之似嗰個紙皮燒賣啊！同我以往食開嗰啲雲吞皮真係非常之唔同，超薄。挑戰一啖3隻，過癮又滿足。呢個回彈都係。Thank you。
you，感謝我們隊友投來的維他奶，太關鍵啦！呢一個維他奶真係。輕輕鬆鬆又一餐嚟自博羅嘅人情味早茶。咁今日呢間檔嘅味道嚟講呢，蒸嘅，我個人覺得係應該口味係偏淡嘅，可能亦都係因為嚟幫襯呢邊嘅街坊呢，都係啲上咗年紀啲叔叔阿姨，盡量都係想保持呢個清淡啲，口味唔好咁重。除咗佢呢個炒豬雜，因為佢呢個炒豬雜我係覺得佢係專門為嗰啲燒酒佬服務嘅定製嘅一道菜。咁今日呢一間店俾到我嘅感覺就係非常之有兒時回憶，堅持用手工製造嘅點心，最緊要係價錢相當之親民，已經係食一間少一間啦。大家有嚟到博羅真係都可以感受一下博羅早上嘅人情味煙火氣。今日博羅嘅早茶先到呢度，咁我哋晏少少順路翻廣州，經過羅浮山，我哋再揾個地方食隻窯雞翻廣州。晏啲再見，埋單埋單90蚊。噔噔噔噔。少講，直接喺度撈機，依然久違又熟悉嘅呢啲石仔嘅路啊，太熟悉嘅味道啦！又嚟到我最中意嘅呢啲捐窿捐罅，非常之原生態嘅飯店。今晚要食嘅應該唔係你，因為你仲未長大，長大咗先食你啦，唔緊要嘅，我哋大個仔先。一陣又可以嚟老細呢個小天地後花園同嗰啲走地雞玩下啦，睇下今日邊一隻係我嘅窯雞目標先，你小心啲啊！到啦！如果我話一位嘅話，有冇得食啊？有得食。你個窯雞幾錢啊？98。一間出去捉啊嘛？羊豆腐都好靚。羊豆腐係咯，我見好多人點羊豆腐喎，呢度。多個羊豆腐啊，鐵板牛仔骨啦。好靚仔喎，老細你。濕咗平時係靚仔嘅。依家都唔差。而家倒咗啦，而家都茶嘅，呢啲雞骨草茶。你煮啊？咩都係冇啊，一條龍服務。咁我陪下你先。正，真係一條龍服務。好搞笑啊！呢個場面，呢啲大鮮雞嚟嘛？呢啲係鮮雞點樣賣啊？200幾。夠3萬，夠3萬。係好啦。呢啲雞先未夠肌肉咯。再嚟帶你哋睇下老細呢一度。呢個應該係嗰啲大頭魚係嘛？超貴菜，真係冇得彈，冇人彈過。冇人彈過添啊！你啲魚唔好食可以退啊！老細話接受一切嘴非常刁嘅人過嚟考核，唔好食可以退。手掹毛同埋雞掹毛又有啲説法過係嘛？呢個雞手掹嘅都唔同嘅。雞嘅話可能會打壞咗佢啲肉質係嘛？係。小細節啊！我哋嘅全部手工。見你下你啲雞啊！鐵板燒牛仔骨，我冇記錯嘅話，應該係58蚊。真係香，跟住啲香氣泡出嚟啊！咁樣整法真係好難唔整兩碗飯嘅喎。最新鮮、最和味、味道口感最佳嘅狀態，你哋先嚟。真係亂到一個唔注意嘅話入呢個喉嚨度啦。肉眼見到嘅鮮嫩，再嚟撒啲我唔係咁中意嘅綠色嘅葱。平民中花。老細話佢得個招牌客家釀豆腐38蚊，千唔好理啦，每一嚿最佳狀態、最正嘅時機擺入你哋嘅口度，聽滑捋捋白雪雪啊！有少少甜味嘅，最後非常之似食咗一嚿煎過嘅豆腐花。得啦，老細呼叫我啦，即刻嚟做個 massage 先。要成隻上啊！喂，淋完呢個汁先，自己搣好似會 fit 啲喎，係嘛？自己搣好啲啊，真係。依家已經好正啦，哇 ！bling bling 閃閃發光啊！啱啱10零分鐘之前佢仲喺出邊跑緊，依家就已經變成咁樣啦。我只可以講聲對唔住，但係你真係好好食。98蚊一隻博羅窯雞，直接殘暴咁撕開隻最靚嘅雞髀位。喂！坐熱都抵擋唔住，最新鮮滾熱辣呢隻靚靚嘅雞翼你哋食先，已經搖到嗰個皮非常之焦香啦。嚟，屏幕前面嘅你哋先食。解放雙手先係對呢隻窯雞嘅最大嘅尊重。再嚟第二隻髀，你睇下啲汁水，呢隻髀一定要撕靚啲。但凡呢隻雞新鮮呢，你點樣搖佢，點樣整佢都係好食嘅，絕對係毋庸質疑。唔好食唔收錢啊，老細話。非常之滿足，嗰個滿足程度我只可以講呢隻雞你冇白死，今日嘅情緒價值都係呢一隻雞提供俾我。
老細，你呢個調味料裏邊應該有放咗好多沙薑係咪啊？我覺得沙薑配雞永遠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搭配。依隻雞翼搖到好似隻蜜汁雞翼咁啊！焦香。呢隻雞今日絕對係死而無憾，就問你哋呢層雞皮有冇光嚟犧牲？呢個客家豆腐都係經驗到我。我以往食到嘅啲釀豆腐好鹹香，好少會令我見到最後有少少回甘嘅甘甜，非常之重嘅嗰個山水豆腐花嘅味道。呢一個豆腐係除咗雞之外必須要點嘅一個菜，打孖嚟，夾開粒葱先。並唔係話呢個牛仔骨唔好食啊，都係非常之香口嘅，我覺得，而且500蚊呢一個份量咧可以接受㗎啦。你睇下我後邊，我竟然可以講係天未黑嘅時間食完。今日呢一餐食咗成隻雞就要降低碳水啦，以往都係2碗起步嘅，今日1碗就得啦。咁喺博羅同埋羅浮山呢一帶咧，都係遍佈各種各樣嘅農莊，所以今日我選擇呢一檔咧，係因為佢喺羅浮山呢一帶咧，相對嚟講比較冇咁商業化嘅。有時人多嘅話咧，我唔敢保證老細佢真係可以聽你哋講你指邊隻捉邊隻，但係可以保證嘅就真係現場喺後邊捉，現場殺，新鮮滾熱辣，最佳嘅狀態送入到你哋個口度。埋單啊，老細！計埋未㗎呢個豆腐啊 ？OK。咁我哋下一期應該會開啟一個新嘅城市㗎啦。至於係邊一個城市呢？繼續主打呢個 freestyle，行到邊拍到邊，走到去邊食到去邊，等你哋建議。下一期再見，拜拜。